教育局已經將小一入學申請電子化，家長只要以智方便或者智方便加綁定小一入學電子平台帳戶，就能夠以更方便快捷嘅電子服務處理小一入學申請。一直以嚟，我哋積極響校內都推動科技嘅應用，呼應智慧政府嘅策略啦。我哋好支持教育局推出嘅小一入學電子平台。電子平台咧有好多唔同嘅優點，其實家長可以一站式處理學位嘅申請，而學校咧亦都可以使用平台直接審閱家長嘅申請，事情咧就變得又簡單又有效率。學校嘅同工咧都好熟悉電子平台運用，我哋學校亦都好推薦家長咧去選用電子平台。小一入學電子平台附設各項貼心功能，方便家長使用。作為家長咧，自然會緊張小朋友嘅小一入學啦。咁一開始咧，我都攞多幾份申請表，驚填錯填漏。後嚟收到幼稚園嘅通告咧，安排咗老師同我哋介紹點樣用小一入學電子平台。咁我就發現咧，原來用電子申請咧就唔使驚咁多。電子平台咧會預先填寫咗我嘅部分資料啦。跟住再篩選符合小朋友性別嘅小學，咁仲會檢查個別嘅項目已經輸入咗嘅資料，再發出一啲提示信息嘅。如果已經有心儀嘅學校啦，準備齊晒所需嘅文件咧，可以好簡單快脆咁就可以完成整個申請程序啦。咁如果相反地咧，如果希望對學校有多啲嘅認識啦，可以利用電子平台嘅連結，詳細去了解翻學校嘅資訊，揾出合適小朋友嘅學校，再遞交翻成個申請。而我就有用啦電子平台入邊嘅儲存草稿功能啦，咁啊暫存已輸入嘅資料，然之後再登入翻平台，繼續處理剩翻嘅程序嘅。家長除咗可以隨時隨地喺電子平台遞交申請之外，更可以查閱派位結果，簡單又方便。咁我自己用咗小一入學電子平台之後咧，我就唔使特登請假去到學校咧遞交自行分配學位嘅申請啦，又唔使咧喺週末抽時間咧去到選校中心咧做選校嘅手續，咁就多翻好多親子時間咧用嚟陪小朋友去玩啦。去到咗公佈結果嘅日子啦，我都係喺電子平台上面咧睇翻自行分配學位同埋統一派位嘅結果，就算遇到咧唔好嘅天氣咧都唔使擔心。咁有時屋企人都會問起個情況啦，我都可以喺電子平台度輕鬆揾翻申請記錄同埋派位結果嘅，咁再同佢哋分享，唔會怕成份文件整唔見咗咯。小一入學電子平台唔單止方便家長，亦有效協助學校處理收生工作。家長喺小一入學電子平台遞交自行分配學位申請之後，我哋可以審閱當中嘅資料。如果發現有唔清楚嘅地方，需要修訂申請嘅資料或者提交補充文件，我哋可以透過系統發電郵通知家長，成個流程有效率咗好多。去到自行分配學位結果公佈嘅時候，學校可以透過電子平台收到各項嘅報表，都一目了然。我哋可以利用資料製作收生取錄名單，再向家長公佈翻個結果。過往啦，亦有好多個別嘅家長會等到統一派位階段先決定轉用電子申請。我哋學校就好鼓勵大家盡早選用電子平台，更早享受電子申請帶嚟嘅好處。而家就登入小一入學電子平台，一齊體驗下電子平台為你帶嚟嘅方便啊！